同大家講下25年嘅 Bio-MC 頭兩條先。咁而家我哋望一望條題目，佢而家同你講嘅係下邊顯示嘅兩張相分別係 X 同埋 Y 啦。咁就叫你用呢兩張相回答第一到第二條。咁 that's why 點解我同大家一次過講呢兩條？跟住啦，佢同你講嘅話係關於咩嘅咧？人類血液圖片，即係講緊話你會喺呢一度呢啲相入邊見到血細胞。得唔得？好啦，咁 X 同埋 Y 兩張相有咩分別啊？原來佢同你講話咧 ，X 嗰個咧係低倍啲嘅，咁 Y 嗰個咧就係高倍啲嘅。咁你同一時間要喺個腦入邊即刻諗埋，究竟兩張有咩分別？高倍嗰個咧其實係講緊話你嘅視野咧，其實係少啲嘅。咁低倍嗰個咧，其實講緊你嘅視野咧，其實係多啲嘅，得唔得？聰明嘅你都估到佢要問你咩㗎啦？如果我要將 X 轉去 Y， 咁我究竟會做到啲咩嘅手腳？又或者我應該係要點樣去做佢？咁回答呢條問題之前咧，你要再諗多一樣嘢喎。究竟而家兩張相有咩分別？唔係淨係視野嘅問題，唔係淨係倍率嘅問題，而係你有冇發現佢係用白血細胞做一個嘅標記？個白血細胞個位置有咩唔同？第一樣嘢你會知道佢放大咗。第二樣嘢係乜嘢啊？嗱，呢度唔跟次序㗎，純粹係你要發現嘅嘢啫。第一個就係放大咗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講緊話你個白血細胞向右騰，其次就係騰咗落嚟。呢個係你肉眼見到嘅嘢，喺你個照片入邊見到嘅嘢，並唔係講緊你實質操作。當你發現到呢啲點啊，你先至可以落題目㗎。你會發現，佢真係問緊你喎，究竟我應該點樣做先至可以將個 X 變做 Y？ 第一樣嘢，你唔可以將佢直接放大咗先。點解咧？係因為你放大咗嘅時候，你嘅視野好細好少。當你視野少嘅時候，你就好難可以揾到你嘅目標。所以啦，如果我哋要喐佢，要轉目標去睇一啲我哋要望嘅嘢咧，我哋第一時間要用嘅就係利用我哋嘅低倍去揾我哋要嘅目標要觀察嘅嘢。所以如果你第一步你係揀咗要同墨鏡有關、同放大有關咧，咁就實錯嘅。所以 A、B 錯啦。因為你見唔見到啊？佢係有次序之分㗎，步驟1同埋步驟2。步驟1就係要移動你嘅波片啊嘛。我要點樣移啊？你嘅白血細胞啱啱講過係向右向下移，咁即係講緊當你用顯微鏡嘅時候，你所有嘅步驟都係要相反。所以啦，你係要向左同埋向上移。首先啦，向上移即係講緊話咩啊？移離對方，即係移離觀察者，即係移離我哋嘅方向啦。所以你會發現 C 就係答案。點解啊？因為佢的而且確係中晒移離同埋向左。但係下邊咧就係移向同埋向右，咁一定錯，所以答案會係 C。跟住第二條，佢問緊你嘅嘢係究竟而家你張相你嘅 Y 入邊嗰個白血細胞真正嘅直徑係幾多？即係 V_W，可能你睇唔到喎，呢個係 V，呢個係 W，佢係幾多？佢真實嘅直徑，即係佢真實嘅長度又係有幾咁闊、幾咁大？咁你第一時間你要做嘅嘢就係將你個間尺拍落去25mm嗰度，跟住度一度，究竟佢係幾長啊？原來我哋度出嚟佢係1cm，我哋而家再度一度 VW， 究竟佢係幾長？0.5cm。你會發現我1cm 佢就係真實嚟講就係有25mm咁長。咁如果而家我唔係25，而家我唔係1cm，我係0.5，即係一半啦。咁係咪要將你嘅25mm除2啊？咁你就會得到係乜嘢啊？你會得到係12.5咯，係咪？所以答案啦，佢真實嘅長度會係12.5mm，答案會係 A。